我跟好多師傅去學，邊一啲用到嘅，我會攞出嚟。今日所講嘅嘢咧，冇必然地真，因為經驗呢個經驗係獨立嘅，individual 嚟嘅。所以咧，你唔好諗住我講嘅嘢一定係啱，因為睇相咧最主要咧係乜嘢咧？就用自己直觀智慧，直觀智慧即係話用你嘅人生經驗。咁我話呢個人唔老實，點解啊？我見得人多咯。我喺監獄處做一望，呢個人似監犯喎，點解啊？我見得人多咯。咁好啦，點係支持你講嘅嘢咧？係真定假咧？當然事實啦。咁就係你背後嘅知識，你嘅經驗同知識嘅總和，基本上就係所謂嘅直觀智慧。我希望大家明我講乜。就算你學唔到，都希望學一啲人生哲理。我中意思想交流，明唔明啊？我個人不嬲都係獨立噶啦。咁好啦，我今日講嘅嘢咧就係比較屬於偏見嘅。我嘅意識形態認為觀相就係講，唔係一個方法。你出邊學嗰啲話乜嘢方法咧，就係佢教你係用得到出嚟嘅，亦都傳到出去嘅數學知識、數學啦、加減乘除啦，呢個方法嚟噶嘛，教你可以普遍地全部都用得到出嚟嘅，亦都係傳到俾人哋嘅呢啲嘅方法。我講俾你聽，金童講俾你聽咧就係我嘅經驗，係啦，我嘅經驗唔係必然地真吓。好啦，我一路講，希望你用個腦去諗，你要將我講嘅嘢融入翻你自己生活環境裏邊。壓榨嘅人早年運差，諗下我身邊有邊個壓榨咧？我諗下身邊邊一個人嘅運係早年係差嘅咧，睇下係咪壓榨，咁你先吸收到嘅。如果唔係你壓榨，記埋嗰啲本草綱目，你知啊，講晒俾你聽，你用唔到噶。你講俾你聽，你會入腦，同你拉上你嘅生活有咩關係而用得到嘅，活學活用係真知識。如果唔係嗰啲假嘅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我一路講說話，係刺激你個腦去諗嘢，會辛苦啲。就睇下你學到幾多啦，就見於你個人嘅心力有幾強。心力即係我嚟到呢度冇啊，我學到咪學咯，學唔到咪算咯。或者唔係啊，聽聞梁師傅好勁噶喎，我睇下係咪真係咁勁先。碌大隻眼，每一句說話都聽清楚，有冇講錯嗱？咁呢啲嘅心力啊，你嘅心力有幾強？仲要腦喎，佢講到一嚿嚿嘅，你知唔知將連貫性、連貫一嚿一嚿嘅連貫性變咗有系統性喎，擺入自己個腦裏邊，明唔明我講乜？呢個係導論啊，導論啦吓。好啦，睇相咧，基本上點去睇一個人咧？係直觀智慧嘅。你想睇咗先，跟住諗翻下，係啊，唔怪之將佢壓榨啦，早年運差喎。一睇你富貴相啦，點解？嘻嘻啊咁，你睇壓幾闊，倒果為因。你好少睇見一個人話，一睇你啲有錢佬啦，你個鼻又靚咁啊，唔會噶。你直覺睇個，因為你唔係睇形相啊，你係睇啲佢當時嗰個感覺啊，直觀啊。哇！呢個人意氣風發行出嚟，一定想咁問啊，招積友嚟嘅睇下。你唔會諗啊，個鼻好冇啊，隻眼好冇噶，你唔會諗呢啲部位好冇噶。所以你諗咗，你一見到佢就用你嘅經驗去睇，同多啲上緊運嘅人一齊，上緊運嘅人意識形態，即係言行舉止啊，個 body language 係點啊？仲有失緊運嘅人頭耷耷一睇就行濕濕睇知咯。跟住學術數或者學乜嘢係無定有法，學無定啊，冇必然定真。但係冇啊，點樣學啊？原來背後係有佢嘅法則嘅，冇必然地真，但係有佢嘅理據，明唔明？唔會話乜嘢都唔咁學嚟做咩？不執不離，唔好執着又唔好離棄。
長短棍打晒出嚟，人生唔係會偏激啊，個人會偏執啊。我就係偏執嘅人，我係比較偏執啲噶，所以成日去睇書，成日學，但唔用腦啊，唔識活學活用啊。但係經過長時間咧，就知道點樣用啦。嗱，第一、第二課咧就係講大局法。何謂大局啊？即係話我唔會講俾你，即係話大綱觀相。喂，點樣從乜嘢入手啊？係從何入手啊？就係形，你哋嘅形相，你睇我嘅相，睇你嘅相，睇你相形。哇！呢個肥仔喎，哇！呢個瘦蜢蜢個形，但係你睇唔到佢影咗相，一粒聲都唔出，佢啞嘅，聽唔到把聲，聽唔到佢嘅意氣，佢係盲嘅。我睇下你睇到幾多嘢？一個盲，一個唔出聲嘅睇到，你咁叻，你講俾我聽呢個人點啊？係通過聲音同埋眼，有冇神啊？神藏於目啊嘛。有冇睇個人精唔精明？係睇隻眼噶嘛。你冇睇佢個鼻噶嘛。隻耳仔好厚啊，好精明啊。你唔會咁講噶。You never thought that。所以大局就話形，睇個外相打立先，佢個出身點先，摸埋佢出身點先。我阿澤，我1956年出世，嗰陣時社會背景即係香港好差，苦學啊，自己靠自己讀書咯，苦學。就係我喺新年地街啊，執啲爛生果食，填土啊，拉長自己條命，唔好死住。阿澤，理財唔主觀，喺個八字都睇好主觀嘅，我印晒太過重啦。睇個形相早年問有額咧，就睇呢個人出身好冇，一生唔係由地角，即係唔係由呢個咁睇嘅，係由上高睇起嘅。額窄額低，有冇見過人有啲人額好低嘅？你知唔知額低咁樣嘅？你明唔明啊？額窄就咁啊，額低嘅人差過額窄嘅人，額低嗰啲人早年問我驗證過90%以上，早年唔好，遇嘅嘢都唔好，遇嘅早年一定要出身噶啦。你父母噶嘛，生你出嚟噶嘛。你有冇見過有錢佬啲仔額窄噶，額低嘅？知唔知額低點？額好低噶，嗱，有啲額高噶嘛，啱嘛？有啲咁樣向上或者額高噶嘛，有啲額低噶嘛。見到哇，個額咁低嘅額壓住嘅，額低最致命。你有冇遇過啲額低嘅人？你有冇？你諗喎，你唔諗，你聽我資料報道完嘅啫喎，你學唔到嘅喎，你用唔到出嚟嘅。見到人，我諗翻點樣？你冇用噶，你上10堂都冇用，唔好話出去搵食啊！你基本上用都用唔到啊！你諗下，我身邊有冇邊額低嘅人？冇喎，額低同啱啱對比額高喎，額高嘅人點？額高嘅人好過額低嘅人，你諗下係咪先？額低嘅人我見唔到啊，我唔話額高嘅人同埋天倉位額闊額高嘅人都係真係早年好啲嘅喎。你諗下咁樣可以觸類旁通，舉一反三。如果我講緊你 point one point two point three， 你讀中學嗰陣時都唔會咁教你啦，先生。好，先生嗰啲20零歲已經甩頭髮咁。先生咩？先生20零歲嗰啲有啲甩頭髮咁。好壓力好高。啊，唔算，嗰啲係髮際問題，個髮啦，即係有啲人生出嚟好易光頭嘅，唔算。但係我俾個例佢哋睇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嗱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哋是但揾一啲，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嗰輩，或者你而家你打山區兒童或者大陸嘅兒童，你睇嗰啲額咧係相對呢啲叫低或者叫短，即係你三庭你叫平均咧嗱，即係大家唔知睇到，其實你上 Google 你揾啲山區兒童或者中國嘅內地兒童嘅兒童睇咧，即係唔係住城市嗰啲咧，
將對牙低啲嘅。即係我哋以前僆仔嗰輩咧，平均都係窄啲。如果而家大家有小朋友咧，你會發覺我哋而家下一代嘅香港小朋友咧，個個啲牙都好高嘅，即係證明起碼大家都不愁衣食，即係一飯來就張口嗰啲就會牙好高嘅。係啱，同意。第二頁牙膏嘅印堂飽滿，嗱呢啲咪牙膏咯。但係有時牙膏唔一定嘅喎嚇。不過呢個準確度95%，壓低同壓高係啦，即係有邊啲係我會俾我呢個準確度，呢個 theory，呢個 principle，呢個 law 究竟係咪 law？我會話俾大家聽，做下好多有啲啊讀書人，你哋有啲係可能喺度做緊㗎啦，業餘㗎啦。我希望將我咁多年嘅經驗話俾你聽，點樣去用。唔係資料報導員唔想你睇乜嘢都睇到啦，啱唔啱啊？嚇，型啦，型係好易嘅啫，個個人都睇到噶啦。仲唔好話後邊有冇睇過？好少出邊，因為你遮住啊，後邊嘅後尾枕啊，呢啲爆唔飽滿係有原因嘅。逢係呢啲牙骨啊或者咩嘢後枕骨啊乜嘢飽滿咧，都係好嘅。呢個係陰宅陰陽噶嘛，用陰陽嚟睇啊嘛。好啦，形相啊嘛，頭先講任何嘅嘢都用於陰陽五行噶嘛。我就骨格外露，骨多於陽。我男人最有男人嘅特性，肉為陰，骨主陽，陽動態喐嘅。肉為陰，最好男仔骨骼多少少，對比最好6:4。男仔骨骼露啲，即係骨同肉啊，陰陽配合啊嘛，骨多少少，肉骨多少少，肉少少。調翻轉頭，女仔要肉多啲，骨少少。所以你睇到話，逢係個面相女生男相嗰啲咧，都係婚姻唔好啊！你發覺好多女人好似男人樣嘅，基本上可以立論啦。立論就係基本上婚姻係傾向唔好嘅，太過陰柔，骨太少，肉太多。亦都係喺我嚟講，最好陰陽配合，陽主陽，6成骨，4成肉，係啦。係好啊！啲 Josie 幫我係啦。唔好開名啊，費事野獸口。呢個就係一個陽比較偏陽嘅女命嘅例子，即係其實你會見到好男子氣嘅，可能大家知啦，其中一個小龍女，係啦，後邊我就俾你睇。啊，你要融入，你要轉得好快，你個腦要即刻要諗。睇到。係立到論嘅，呢條數係立到論嘅，有啲係立唔到嘅。你問我都唔知，我知可以話俾你聽，唔知我唔會話俾你聽，或者我冇遇過咧，唔代表唔係噶嘛。陰陽合一，形腎，中國觀相之法大局法就係形腎，精神夠唔夠？元神夠唔夠？一個行起運上嚟特別招積嘅，係真嘅，自信心爆棚啊嘛！以前屈就啊嘛，而家一朝顯貴，仲唔話俾人哋聽？我唔係以前嗰個我噶啦，正唔正常啊？心理現象啊嘛，呢個你估我就係以前啊？以前帶咩？而家帶隻勞力士錶出。心理現象係啱嘅，所以當緊問嗰陣時咧，驚人哋唔知佢陽嘅嘢陽出嚟。失緊問會點啊？哎呀，係你得嘅啫，我就唔得啦。你估你就係以前啊？
你隻錶咧，我擺埋咗啫。如果你當今日你問我邊隻錶，我好多錶喎。你問我邊隻錶啊？我屋企個錶櫃喎。講嘢當然唔同。你當運嗰陣時嘅思想係唔同嘅，所以你係聽人講，究竟係上緊運咧定跌緊運？睇上唔使太簡單，唔使太複雜嘅。佢嚟到佢上緊落緊運啦，佢上運同落運都睇唔到，你唔使再講啦。落緊運咪，哎呀嗱，你今運咧要守下。我冇講其他嘅守下啫喎。而家咧個運咧停頓咗喺度，你過咗2年啦，你個運起啦。咁一路講一番鼓勵嘅説話或者廢話都好啦，支持佢都好啦。咁你冇錯嘅，大個一定啱噶啦。或者點樣去 modify 你自己講嘅嘢啊？一個好例子俾你係 OK。嗱，大家可以參考，唔好開名啊。你可以睇翻佢今日嘅樣，同佢早2年前個眼有時眼神係天淵之別嘅。係啦，係好大分別。大家知邊個攞 ？OK 啊？高3代，咁正。好新嘅世界。呢個係之前嘅，你睇翻佢最近嘅眼神，你睇㗎啦，而家好多嘅。你想 Google 大家睇嘅眼神都變晒，同埋譬如阿嬌個眼神，啲相出街就冇前同後個眼神都唔同。阿嬌你可以當緊運咧，最容易睇唔係氣色，係當時佢嘅眼。神藏於目，神啊藏於目，係啦，夠唔夠靈啊？係咪頭執得眼濕濕咁嗰啲？即係話係好現實嘅、好實在嘅觀相之法。你講到咁玄妙，你49歲喎，呢度會影響你父母喎，你父母係咪唔喺度啊？我冇咁叻啦，你揾個師傅嚟教我啦，揾幾個真係有咁嘅49歲真係父母唔喺度。你嚟教我跪喺度3跪9叩，我係追求知識嘅人，9型人格我係 think tank 5仔，唔緊要，你知道咁你即係我想講多啲，拍埋拼合到，我知道9型人格喎，原來你9型人格，我睇下係咪先？真係喎，你唔知唔緊要咯，你咪聽咗一句廢話咯，我係思想型即係精神spiritual mind 啊，精神觀念比較重啲人係滿足嘅，自我滿足得噶啦。我自本身已經好開心噶啦，今日好開心喎。韋東義你知唔知邊個？你知唔知咩？大陸有一個韋東義啊，天才數學家，國寶嚟噶。唔緊要啦，明唔明啊？又係無論我問，你睇唔到噶，北大教授教數嘅。好啦，神啦，神藏於目，眼裏邊要清，呢個觀念上講，要好多種攞晒出嚟先有得比較。如果咁樣講係冇意思嘅，但係眼要藏神就好清楚啦，眼神浮現啦。二咧就你把聲，你講嘢夠唔夠氣啊？有冇自信心講啊？一上到台，喂嗰班乜嘢友嚟㗎？喂，千祈唔好俾佢問嘢喎！一問嘢串煲嘅喎，我係識講，我講我識嘅嘢嘅啫喎。而家我今日上嚟講我識講嘅嘢嘅啫，你哋唔好問啦！一問就串煲啦。我琴日先跟個先生學完，跟住上台照背講翻出嚟，你睇到係唔係㗎？有啲嘢點啊？穩陣啲，有咩問題嚟問啦，寫喺張紙仔嗰度啊，跟住你哋怕醜啊，唔好意思問啊，跟住揀啦，揀邊啲識嘅，或者有自己你睇唔到㗎，食期嗰個問題自己安排定㗎啦。有個同學話問乜嘢喎？
我講一啲係實在嘅嘢俾你聽，中途唔好咁悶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咪哇學你聽完啦，落到去啊，個腦都實晒啊！形神意就係意欲何為？有冇聽過？意欲何為？有冇聽過啊？意氣方法有冇聽過啊？有啦！意欲何為？你想點啊？你講清楚先，你想大我啊？內氣，你聽佢講嘢係咪招積嘅人？有冇信心講呢樣嘢？嗱，有冇信心講呢樣嘢？形神意氣，氣係咩？氣息，氣息定流年？哇！你睇呢個人嘅氣息，容光煥發，哇！紅粉飛飛，睇下白裏透紅，唔係面，即係面蒼蒼啊，面白白。原來睇相要綜合四樣嘢，基本上形就大家都好易把握噶啦，神呢就要睇得多。意就係把氣把聲，意欲何為？意氣方法。你欲望心啊夠唔夠啊？你嘅欲望心啊夠唔夠？係好緊要噶，就睇到你個人係咪好認真學好佢。氣息就係定流年，當時嗰剎那間，你表現咗出嚟嗰剎那間，一個人嚟，你真係要斷去，佢想緊問定跌緊問定個運停頓咗，你就憑呢四樣嘢去睇呢個大綱。聽完之後，唔該你落到堂嗰陣時，聽日後日嗰陣時，睇邊個係想緊問嘅，你覺得佢同佢傾下偈，睇下合唔合呢啲數，呢啲上嘅數定落嘅數，如一個失緊問嘅人係咪？你慢慢有對比啦，一對比咗，你容易把握啦喎，因為好強烈啊嘛，成日都要遇啲達官貴人，遇呢啲人已經感覺到噶啦，呢啲係要身教，你要去自己去學，去感受嘅，師傅教唔到你嘅，我只係話俾你聽，嗱，如果你學要從咁嘅方面、咁嘅入手嘅啫。好啦，面相形神意氣啦，呢個大綱啊，有三庭。我哋中國人咧研究一樣嘢咧，就講規則嘅，就唔一啲都唔講玄妙嘅，就分一份份嘅，就係上庭、中庭、下庭。個面究竟國字面啦、日字面啦、田字面啦定乜嘢？就好有規律嘅，一嚿嚿寫晒出嚟嘅，所以你睇中國官相嗰啲書啊，都係一嚿，呢啲係死知識，係可以立論嘅，可以嘅。上庭係乜嘢咧？就係耳仔1至到30歲，耳仔額可以變嘅範圍好少嘅啫，一生出嚟，你冇理由嗱，好少話生，除非你積德行善。有冇聽過林國雄啊？林國雄佢話雞嘴耳本來嘅，但係積得多，慢慢變咗有耳珠，係嘅。相係會變噶嘛？眾生形相皆屬虛妄啊，假嘅。相係會變嘅，隨運而發，相由心生都隨運而發。我祖師爺爺胡基啊，胡基文講嘅係真係相係變緊嘅。
問題你當運嗰陣時，當你轉運嗰陣時，究竟你執條生丑啊，定係執條死丑？萬子良哥哥你知啦，後生係咪當運啊？亞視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你啲咩年紀啦，啊！你睇翻，哇，真係好當運嘅，又靚仔乜嘢？一轉咗即係做生意又肥咁啊，轉晒運啦。古天樂97神雕俠侶，佢都做主角噶啦，一早已經做主角噶呢個人，跟住慢慢上，佢嘅形象冇乜變，好大肚腩啊，冇正樣咁樣啊冇，所以呢個人如果你睇最好加埋八字，加埋斗數，加埋其他，佢轉運嗰陣時，你睇佢上係點樣走法，要一路跟。哇！以前你瘦猛猛嘅喎，而家變咗肥仔喎。基本上瘦變肥係好嘅，除非一嚿嚿，有啲嘢肥瘦難分噶嘛。你有時睇佢真係好肥瘦難分，或者有病啊，聽清楚，有病係唔計面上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係生理上。你可以有啲人話：喂，你塞緊運，你運跌一定係病噶啦。但係喺我嚟講唔成立噶。喺我嚟講，病就還病，生理同運程係兩回事嘅。我理解，但係你可以唔同意。啊，一個人有病，梗係個面上破敗噶啦。好啦。眉同眼係一組嘢嚟嘅，眉啊同眼係一組嘢嚟嘅，耳仔同額係一組嘢嚟嘅，耳仔同額係冇得變嘅，你生出嚟個額低就額低，我額高就額高噶啦，除非甩頭髮，哇變咗好似好高咗喎，最可以變咧就係中年地角，因早年額耳跟住到眉眼，眉眼拳。我56年出世，今年7兜嘢啦，活咗咁耐，以前唔信命嘅，我真係我係最近嗰3年先信命嘅啫，成日同人哋講都話你信唔信命啊？同啲客講，佢話你做呢樣都唔信命，我唔信喎，因為我相信好多嘢係可以改變嘅自己，但係平靜咗落嚟，原來可以改變嘅嘢好少，真係㗎，我唔係鼓吹迷信啊，所以要順應天命，天命難違，順應天命，唔好講得話幾時走啦，啊，總之唔好硬頸，好多人任性就將自己嗱，我明個商家啊，有啲人。心善嘅人咧有八正道法，心善嘅人會自然揀啲啱嘅嘢噶，向善揀噶啦。你開運嗰陣時開運喎，開唔知開運喎，我話你開運啫喎，我冇話你開好定差啊嘛。但係佢心善啊，你自然嘅心識自然揀個好噶，你個運就改噶啦。一個抉擇取捨影響人嘅一生，你同唔同意？我覺得係喎。你睇 YouTube 啊，心胸狹窄嘅人冇運行嘅，真係嘅，呢啲數係啱，即係邊啲數係啱，我會同你講，邊啲數係懷疑嘅，我唔夠膽落論，邊啲係肯定錯嘅，冇因果論，世上冇因果嘅傻嘅，錯一定錯啊！好啦，眉眼幾歲結婚啊？通常20幾歲結婚，30歲之前理論上就啱。結咗婚，夫妻生活好唔好？31歲眉啦，眉代表咩啊？眉有生命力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面上有啲有生命力嘅花鬢、鬚、三鬢呢啲，眉係代表一個緣分，
你望去睇下呢個六親緣點樣啊？個人嘅緣分同啲人嘅緣分好唔好啊？你望一望佢條眉先，眉散眉疏，通常嘅緣分都係差，同六親緣嘅緣分，你試下係咪？都係。眉同眼一根就係呢個夫妻宮、十二宮、夫妻宮、兄弟宮、勞僕宮、命宮。呢一堂係大綱講俾你聽，點去把握一樣嘢，再細緻咁樣話俾你聽，你就容易解釋啦。有個大綱啊嘛，夫妻宮凹陷，凹咗嘅。一笑起上嚟，權眉相爭，權啊個權同個眉一笑黐埋嘅，影響夫妻宮。呢啲感情生活都唔好，夫妻生活唔好，眉疏已經係㗎啦。我入道嘅，我個名叫梁真勝，你都知啦。入道嘅，道係講逍遙，開心自己。我條命係95%係跟命走，但有啲人唔係㗎，啊，有啲係60，有啲50，大部分基本上人人都跟命走㗎啦。咁我講你哋未必接受，啊，好啦，眉同眼呢度夫妻宮權係一組嘢。我行運咧，早年咪唔好啦，金雞啄明堂啦，發際唔好啦，睇到啦，呢個天中位啦，呢個係你爸爸嘅位嘅，嚇，刑克父母啦，呢個金雞啄明堂，古人啊，我係有啲人話剪髮嗰陣時剃咗佢，係咪可以改變咧？銀窿唔知道，唔知道，但係過咗啦。我運咧就係40歲到啦，呢個山根位、中年位，一入去你睇呢個人嘅究竟，喂師傅，喂我幾時行運啊？咁你睇佢乜嘢年幾多歲嚟喎？你一定要知佢幾多歲㗎？佢中年定係晚年？即係如果老年嚟嘅，咁就考你啦。佢知道啦嘛。如果佢通常嚟唔係嘅，通常嚟嘅，佢真係求道嘅。阿師傅舉個例，你問我師傅我幾時行運啊？咁望一望先。啊，呢個權柄都唔差。你嗱呢幾年你仲未得，你要守多2年啦，守多2年咧，你就會步步高升。講得啦，講將來啊嘛，個個都識講啦，好定唔好啫嘛。咁啊2年後，啊樣樣嘢真係好咗喎，咁咪話你啱咯。你講乜嘢啫？我講好唔好，邊個唔識講啫？啊！即係有你要嚟到嗰陣時，去3庭裏邊邊庭最好，明嗎？我而家就想講呢句，早年一定唔好噶啦，物極就必反，好啊，物極必反，去到最差就會好噶啦。我早年唔好咪中年好咯，好需要一路好落去嘅，好耐實而係有1年1-2年咧，成個局反轉嘅。不過喺你嘅面上睇唔到嘅。因為佢表面上仲係個形象咁喎，實際已經破緊產㗎，你唔知，佢都走緊腦㗎啦，我移民緊啦，立住啲嘢你係睇唔到嘅。眉眼，我40零歲嗰陣時，揾到黃金海岸，知唔知邊個黃金海岸啊？嗰陣有啲 booth 㗎，我95年啊，我唔知你咩97年至到2000年到啦。
有冇？你知唔知啦？你知唔知黃金海岸有夫婦擺啊？知啦，咁啊，我啊睇見信我，誒話揾嗰啲咩我無稅自薦，自己無稅自薦去，咁啊嗰個女人個女就揾我，咁啊見我講啲嘢都好合情合理，俾個位我擺啦，俾我揾咗少少錢啦，逢五六日都可以去擺，即係五六日你都可以喺呢度執錢噶啦。寫住以下兩句説話，寫住以下兩句説話：因人成事，因地得宜。我祖師賜俾我噶，因人成事，因為呢個人去幫你，好啦，我俾你嚟呢一度開檔啦。呢笪地方又掂喎，又就我喎，啲有錢佬喎，我識咗好多人隱形有錢佬，俾黃金海岸揸車嚟噶，唔方便噶，唔係窮人噶，起碼中產啦。咁我就喺度幫人睇相啦，睇相啦，就認識咗好多隱形富豪。點解叫你寫住呢兩句説話咧？就算你嚟上呢個堂，一啲都學唔到，唔緊要。我記得嗰個人講：因人成事就因地得宜啊嘛。點樣成功啊？你有冇呢個人啊？有呢個人就穿針引線。係啦。但係因地咁會唔會有風水嘅？有，即係呢笪地係造就你嘅。用舉個例啦，廟街啦，喂，我冇錢喎，我冇錢擺檔啊。舉個例啊，唔係寫咗話題講，我冇錢擺檔，我冇錢去租地方，個個位都俾人哋立晒㗎啦。咁有啲做業餘㗎嘛，佢一10點鐘佢唔走㗎啦，個位啊走咗佢啊，咁你走埋去，唔拉人㗎嘛。廟街擺檔係咪唔拉人啊？咁你咪喺呢度，你黃金地咯，咪執錢咯，日日好多都走咗，佢走啦，咁咪跟住攞，你走咗你唔要㗎啦，咁咪10點鐘就擺咯，佢又揾錢咯，就因為呢笪地造就咗佢嘅人。仲有一樣我話俾你聽先得喎，喂，個個位都霸晒㗎啦喎，10點鐘走㗎啦啲人，人哋返工㗎有啲，個人講俾你聽，你人生就遇呢啲嘢，邊一笪地方造就你，邊啲人可以點醒你？你學咗你未必愛嚟揾食㗎嘛，我條命做呢行㗎啦。俾任何師傅都係㗎啦，一係啱一係錯㗎啦。咁你可以落嚟社交㗎嘛？喂，你過幾年個運應該好掂喎。喂，到時睇下細佬喎，係咪先？好，我記住先。佢好咗嗰陣時話，睇上最叻呢個。佢幾年前嘅話我掂啦。唔係啊，好乖啊嘛哥，啱啊。點解話你掂啊？因為我都唔掂，我掂唔會話你掂。人生係硬板，知唔知硬板？我運高你就運低，我運低我就要幫下運，我運高就要幫下運低嘅人。我跌低咗嗰時，佢起咪扶一扶我咯。做人要長短棍打晒出嚟。好啦。點解我講啲實在嘅嘢俾你聽咧？行運係點樣為行運咧？個人睇過我啲嘢得，就俾我擺，一擺咗好多年噶啦。日日去唔係一個禮拜7日啊嘛，3日執錢都唔使等其他錢，日日帶個包嚟，係咁大嘅，我開心走。嗰時嘅照下個樣，真係唔差喎，個鼻幾好喎，個拳真係咁幾好喎，真係有料到喎，中國相法又堅持啊嘛，執行力啊，鼻代表執行力，鼻代表一個人嘅性格固唔固執，
秘直嘅人固執嘅，但我避歪，因為我小兒麻痹症，條 spinal cord bending 嘅彎嘅。因為識咗好多隱形富豪，老師你頭先講避靜，秘直、固執、硬頸、執行力強，同埋你有你講就我有我聽，同埋有少少唔係好睇起人。固執得，如果係固執嗱，固執可以好多嘢，有原則又得，固執又得。如果佢本身個人嘅心術唔正咧，基本上佢係睇唔起人嘅。我一定叻過你哋啦。所以一個人開運就睇要當時佢嘅心態係點，開個好運，開個好相定係壞相。一念之間，善惡吉凶對一念之間，啱唔啱？好啦，我避運過咗，我70歲啦嘛，我56年啦嘛，而家69啊嘛，話名70啦，避個位啦。我個相由頭到尾咁多年都冇改變到，都係咁樣。冇話好似萬梓良，你見萬梓良啦，冇變。神雕俠侶嗰個古天樂個相都冇變，點解冇變？一如既往咪冇變咯，成日睇你都係咁嘅樣。咁但係如果佢整容咧，另計喺咩會變啊？哇！唔見你咁耐，哇！肥咗咁多啊，發咗福喎，喺邊度揾食啊？係咪個相會變？即係個運轉啦。但係古天樂97已經做咩啊？做主角啦，《尋秦記》係嘛？你知啦，好到而家。李家輝個咩？陳家輝有個係張家輝，啲相格冇變㗎，一變一係好一係差。咁你諗翻變咗嗰啲唔好嘅，當運嗰陣時就唔好搞咁多嘢，唔好變。周潤發有冇變？係自然老啱唔啱？即係你當運嗰時候 keep 住自己人生軌跡，唔好搞咁多，唔好喐跟住蚊兩住。好啦，第二個位我係冇下巴嘅，係啱嘅。生理上令到我冇下巴，因為心動藥。呢度有兩條 wing 大動物上我個腦㗎，怕事懦弱嘅人都係心氣弱，都係地角冇地角位嘅，呢個係啱嘅生理上。心如鹿撞有冇聽過？好驚都喐，所以下巴尖嘅。老虎狗呢度啊，個心就好強嘅。老虎狗係咪呢度係地角位啊？好強噶，係好大。係，你發覺堅持力都係喎。你嘅運係同你嘅生理嘅能力咧係成正比嘅。你想你嘅能力負擔得到先得噶嘛？我好想，但我身體弱，係嘛？嗱，我冇地角位嘅，我冇學生嘅，我教班冇，八字全部應嘅我，成張地角位冇下屬係啱，全部啱嘅，唔好話100%，你起碼俾一條，即係話傾向度幾%啊？係%，喂，你講嘅嘢都70%喎，咁我都覺得可以立論咯。老師，如果有啲人
或者大概真係好似你咁，都去到咗嘅時候開始肥，而且有傷口，個人係力喎。嗱，咁嗰啲運咪好咯。會唔會有另一個現象？有，就係嘅努力去付出嘅努力，可以得到自己嘅成果。我冇揾咁多水咁多，即係收唔睇到錢咯，係即係路都跑唔到。係命，大花圖嗰行翻，唔係咁即係睇佢冇錢使，點解大花筒啊？我又冇買 Benz，又冇乜，我都冇錢使。咁即係睇佢八字就已經睇到佢將來個面孔嘅變化。你可以咁樣融入去睇，你會用啊嘛，會係通噶。如果條命個人係跟命走，啱唔啱啊？你個相亦都係跟你個運走噶嘛，相由心生都隨運而發噶嘛。咁你未八字未睇到嗰個人會點咯？會噶。我想問下咩地角位，即係邊個位置？地角呢個下排呢度係啦。係啦，地角位呢度係成章，不過你唔使刻意呢啲名，除非你攞嚟教書，用專有名詞去說服人哋。如果唔係，你唔需要記咁記100個名喎，人哋唔理你嘅。我問到我幾時有運行啊？冇。啊，你眉尾都幾好過，眉尾好過眉頭喎。咁你今年幾歲啊？眉尾起個好過眉頭，眉頭就31至34。誒，你34好開始好啦，你咪咁樣講咯。你眉頭大字唔好啊，是非多，而家啲小人多喎。你過2年啦，樣樣嘢自然步步高升噶啦，小人遠離你噶啦。因為睇你眉尾順啊嘛，眉頭大字。咁你講咁樣識講啩，好唔好？不過問題點演繹啫嘛。佢又係覺得係喎，哇！你真係相法如神啊！其實你係知到咩我講乜咯？個個師傅都係咁講噶啦，跟啲理論講噶啦。眉頭大戰都係小人多。八字眉有冇聽過八字眉啊？羅漢眉啊？啊？雙眉眼目啊，我冇睇，好似眉散佢都係嘛？現在嘅特首喎，係啊，唔知啊，我冇留意佢，我留意我自己多啲。嗰啲人係咪唔好咧？唔係八字眉嗰啲人咧，嗱有關公眉，即係出邊講啦，明唔明啊？八字眉嗰啲人都比較內斂啲。同埋怕老婆，尊重老婆，殺氣冇咁重。喂，咁啊特首係曾經紀律部隊喎，跟住佢係到最後佢係特首啊嘛，特首係文官唔係武官，我理解。警務處長梗係武官啦，啱唔啱啊？政務司咪文官咯。不過留意嚟，我國嘅好多高級嘅領導人，除咗唐眉係耷落嚟之外，隻眼尾都係耷落嚟，係有啲原因，係比較多謀略嘅人，我發覺係有呢個特色。即係譬如一個人，佢如果我睇到跟住我先。啊冇。如果佢好入世未深嘅小朋友咧，通常佢好少眼尾會耷，但係通常喺職場打滾咗一段時間，做咗一段人，識得撈啦，識得個遊戲點玩咧，佢就隻眼尾就開始慢慢耷，佢謀略值就會高啲。我發覺呢樣嘢，所以我發覺我國嘅好多高級嘅領導人咧，好多個嘅眼尾都係耷落嚟嘅。你唔信，你隨時揾一個10個9個都係。你算唔算？你都算眼尾得喎。我係俾我老婆糟質，啱啱先我把老婆，我都有少特嘅。係啊，做官嗰啲人咧，
都係講謀略㗎，啱唔啱啊？啊，同埋擦鞋啊！如果做唔到官，即係話唔可以步步高升嗰啲人，一定係硬頸㗎啦，一定明撳咗落嚟㗎啦，或者拎走㗎啦。好啦，講個地角位，但係職責行善咧，真係有呢條數嘅，係啦。我雖然冇錢，但係我可以過有錢人嘅生活，因為喺黃金海岸識咗啲生意佬，啲生意佬咧好計較，咁我話唔緊要啦，我啲生意佬攞唔到佢錢嘅。如果我俾咁嘅錢你，我唔使揾你街邊檔，啱唔啱？咁我話你封利是咯，大家朋友。點知相處咗20幾30年，好計較。點知佢揾咗好多錢，就諗住俾啲仔，點知仔謀佢嘅錢，我一氣之下，阿娘，你都係我好兄弟，要同我百拜之交，你快啲上律師樓啦，簽名啦，我有嘢俾你啊！嗱，人生係諗唔到嘅。我扶乩啊，福緣盡享啊，話我批我啊，我都唔信。嗰陣時係84年，我入道幾年啫，40年啦，84年咩啊？好相不如好長，好長不如好心長。相由心生都隨運而發，未能達者而運未齊也。理應在於幾多歲以下，風雲漸起運至心中，是為可用心也。跟住一路講落去，唔記得早講俾你聽咯。識得行善，要睇人哋義理，要有感恩嘅心。你記住你今日運升，佢就運跌。如果世界得你哋兩個人，你今日運起就去運跌，你先去幫到佢啊嘛。第日你跌就佢升啦，你今日揾到就儲下啲運，就幫下呢個人。第日個運升嗰陣時，還翻啲運俾你。人生就互相之間，你扶我行，我扶你行嘅啫。人生路上互相扶持。好啦，你睇呢啲係鴨，呢個大律師。好似李家傑係嘛？你睇下啲鴨，飽脹。有冇聽過有個楊天凡啊？唔係，有個楊凡成啊？有冇見過呢個人個樣？有冇見過呢個人？有冇？冇。呢個人呢個人保險教父，60幾年已經喺保險業打滾㗎啦 ，AIA 嚟㗎。保險教父叫楊凡成啊，你睇返，你知道做保險下低要好多碼㗎嘛？你睇佢嘅地角位。好啦，睇返我隻耳仔，睇一個人早年就睇額同耳仔，耳仔係代表你嘅父母，額係代表你早年個運。耳雞嘴耳福緣薄係啱嘅，有冇人話唔係㗎？你知唔知咩雞嘴耳？斜嘅雞嘴雞啄，冇耳珠嘅，咁樣斜上去嘅，有冇遇過呢啲？呢啲人嘅早年都唔好。
雞嘴耳，福緣薄，好嘅嘢遇唔到，何謂福緣啊？你又好啦，好嘅嘢俾你遇晒嘅，你真係有福啊！緣就係福緣，緣係咩啊？我真係同你有緣噶啦，咁都見到嘅，碰合到嘅，呢個準確度95%，有冇見過？早年問點啊？得唔得啊？中啊，向下定向上？我識佢嗰陣時係啦，你做多啲統計，做 stat 啦，做多啲統計。一入嚟，你要睇佢個出身，睇佢隻耳仔點。但係你話耐咗，佢自然會變啊嘛。咁佢未必會去到咁樣嘅情況。如果佢真係長咗，根本你睇唔到佢呢個時間係雞嘴耳。係啱。佢咪即係睇唔到佢出啱。係點咯？上游三生都隨運而發啊嘛。即係可唔可以等於佢隻耳仔係咁樣，但係到而家大個咗，佢隻耳仔都係咁樣，即係佢冇乜做好事咯。唔係，佢冇咩運啊。冇運。我唔夠膽話係冇做善事。喂，我好做好多善事喎。佢唔會諗㗎，佢只係問我有冇運。當下即時我有冇運？幾時有？3年啊嘛，3年記住。哇，好辛苦，記住3年後有運，佢翻嚟揾你啦。如果唔係拆你招牌。我可以分享下。好。叫你講雞嘴耳啊。咁我當年識佢哋係兩兄弟。佢爸爸咧係嗰陣時喺街邊係打經濟線。佢哋兩兄弟都係咁樣雞嘴耳，但係應該係細佬啦。細佬之後，但係我就算依家大個咗，我都同佢哋接觸㗎嘛。幾年啊？幾年前，而家相隔幾年？相隔幾年？大概。我同佢細佬同年成。哦。佢阿哥係13。即係你識咗佢好耐啦，係嘛？即係知佢。係，但係佢細佬其實個耳仔係上邊係冇變，但係下邊係多咗。但係佢阿哥咧，上邊係冇變，下邊好似差無幾，好似都係多咗啲嘅。但係佢阿哥就入咗層，但佢細佬就算係 OK 啦，即係做打份工，結咗婚，買到樓。係啊，有時孖仔你見啦，喺深水埗街市有對孖仔，嗱兩個都係一齊搞個魚檔，差唔多同一命運啦。兩個孖仔，家庭式啊，咁好啦，仲有耳輪耳角，耳輪耳角個耳有冇崩？耳有冇兜風耳？有冇見過你啲咁樣兜風耳？我見過兜風耳喎。羅文文。兜風耳嘅人個福緣都係薄，都係要靠自己多，係咪？唔知，即係有啲兜得嚟好過嘅喎，你覺唔覺得？好似順風耳咁嘅喎。大細耳仔。係。大細耳仔。有大細，耳仔最好有肉。輪廓分明，輪廓要好清楚，貼對隻耳仔，係反映翻你早年運，你父母嘅運。呢個算唔算係兜風耳啊？算，嗰隻啊嘛，嗰隻算少少。兜風耳嘅人基本上唔係好聽人講，有少少任性。佢係咪？唔係，你可以話唔係㗎。因為上無獨論啊嘛，你識咗幾耐？我同事個仔嚟嘅，我就唔識咗好耐。不過佢真係靠自己㗎，佢又樣嘢都係靠自己，因為佢而家做到律師啊，佢樣嘢由細到大咧，佢自己去學琴啊，即係比賽啊，慢慢，跟住佢嗰啲讀嗰啲好啲學校，之後就讀咗大學讀律師，都係靠佢自己努力咯。我老花
但佢個額幾好，你睇個額啊，你俾啲同事睇下佢個額啊，係咪？佢個額幾好噶，豐滿噶嚇。屋企好錫佢咯。額嗱，有啲人佢個額好靚嘅，但係點解佢咁蠢咧？好似精神有啲問題嘅喎，因為有內五行，有外五行，長相並參，長係你嘅內五行，相係外五行。你睇條頭腦線，有啲人唔睇你嘅長，唔睇你嘅相噶嘛。你碌隻手俾我睇，咁講呢個人啦，啱唔啱啊？冇見呢個人噶嘛，佢就講到呢個人嘅性格噶喎。即係話你今日睇到呢個人嘅額好靚，但係傻傻地或者好蠢嘅，就係因為條咁頭腦線被破損、衝破紋、有倒紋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精神有問題嘅，但係個額都好靚噶，冇問題噶。即係有啲人精神有啲情緒病或者精神病，即係都唔知嘅，你睇唔到佢嘅，佢唔發嗰陣時，但係你睇佢個五官都幾好噶喎，但係傻傻地嘅。就喺隻掌睇啊！你小心喎，你容易頭痛噶喎，有冇聽過啊？即係有時睇咗啊，你個頭腦線打個倒紋喎，或者有衝破紋喎，你集中力唔夠喎，你有頭痛噶喎，小心容易頭痛喎，緊張嗰陣時，係啊係啊係啊，喺呢個外相睇唔到噶，你個掌紋未睇到你頭腦線喺你個腦裏邊睇咗個倒紋咯。九因就一果，唔好諗住學咗就可以攞出嚟，可以全部唔啱噶，因為你遇嘅嘢啱啱同你學嘅嘢有反例噶嘛，有聽過啦，counter example噶嘛。不過大數係啱嘅，不過你唔好彩遇親嗰啲都唔啱你。我哋有時同人睇都係噶。係今日啲命唔啱自己睇嘅，點解啊？有啲人專睇女命噶嘛，有啲人專睇男命噶嘛。即係佢學嗰陣時咧，我婚姻唔好，我睇下命數係咪真係我婚姻唔好，係咪有命有冇命？我係自己學命，我唔跟，我唔聽嗰術數佬講，係喎，做啊，點知入咗局做咗算命佬喎，佢以後就係專睇婚姻噶啦。點知離親嗰個都係問事業嘅，哎呀，我都唔係最強嗰項。你遇嘅嘢啊，要同你相配先得噶，要適逢其會。你今日失運就係因為你遇嘅嘢同你人生唔夾啊嘛，你遇唔到個好上司咯，個死唔啱你啊嘛，換咯，換到啱為止咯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啲我人生哲理唔使諗得咁太複雜嘅，唔啱換到啱，轉運轉到啱為止咯，轉咗又唔得，唔得咪再轉咯，轉到啱為止就唔好搞咁多啦，就跟軌跡行。我理解，轉好咗就唔好搞咁多啦，你唔好先轉啫嘛。好啦，耳仔有分長同短。長好，基本上長一定係有耳珠噶啦，佛耳啦，你知啦，佛耳有耳珠嘅。耳仔大，名揚四海，有冇聽過？你要諗喎，唔係喎，我聽過師傅唔係名揚四耳大嘅人啊，唔係名揚四海喎，四阿媽先喎。我學嗰啲係喎，唔知喎，你去驗證啊。咁佢係咪靠佢個面嗰啲分配嚟決定佢個耳仔究竟會屬於係長定短啦，定係係呢個 ratio 嘅問題？嗱，個 ratio 咧就係話基本上一定係噶啦，
微呢度微，以長於微嘅聰明，有冇聽過？呢個大細問題都係大細問題。你短梗係細㗎啦，長梗係大嘅。理論上啱唔啱啊？耳仔要大，要厚，要貼，但係你好難遇到嘅，你好難遇到呢睇到厚但係細嘅，點解隻耳仔咁細嘅？呢耳仔好厚啊，點會咁細隻嘅？哎呀，點定論啊？細又唔好嘅，厚啊好嘅，喂，究竟係講佢好定唔好啊？係嘛？問題佢做乜嘢行業啱？即係耳仔可以睇到佢做乜嘢？佢個本性啊！耳仔個本性即係可以。你要除咗本性發揮，好似而家啲 IT 嗰啲，你死讀書有冇用啊？而家你喺北特喺清華出嚟讀歷史系嘅有冇用啊？而家嘅社會啊，係要活學活用。中國同美國，無論經濟又好，軍事戰略都好，都拼搏緊。如果你係研究機械嘅或者係即係武器嗰啲，你咪要你咯。你如果你研究歷史，有鬼要你咩？你明唔明啊？你要適逢其會嚟得啱啱好，睇相都係你遇乜嘢客？我嗰啲講相裏邊落咗堂，係話明講明俾你點樣用落去啊 ，application 啊，唔係淨係資料庫度講完，好多喎。今日講咗15項喎，關於耳仔喎，耳大點，耳細點，耳輪點，耳角點，冇用噶。你要用得翻出嚟先係你嘅知識。我耳仔大唔大？係啊，大唔夠厚啊。係咯，大而不當咯，大咯，得個大字咯。有冇明嘅？有明，耳仔大明陽性海啊嘛。嗱，梁真勝個名咧，第一，我理解自己，我做咗咁耐啦，即係明陽性海。行家一定識我噶啦，覺唔覺得先？因為梁真勝有人話梁真勝咩料啊？你估你真係聖人啊？我話唔係啊，佢跟住睇啊，哎呀，盜號嚟噶，哎呀，掌嘴，哎呀，呢個名唔係我改，我猴年出世齊天大聖，真字反璞歸真太乙真人有聽過啦，張真人啦，真勝我祖師爺爺合道嗰陣時俾嘅，你俾我都唔會改真勝啦，你真係俾人鬧噶，你估你真係聖人啊？啲人有啲人寫咗勝利嘅勝。唔係聖經嘅聖，咁我用呢行揾食，我問我祖師點解叫我真勝啊？因為我猴年出世，所以你真勝。如果大家道家嘅扶乩啊，即係嗰道啲經生或者乜嘢啊，真字咧100個都冇用一個真字牌嘅。咁我攞翻我條命睇，5個印主導咗我條命啦，5個8個字5個。棄命從世格，跟命走。以前我唔信命啊，唔係啊，我唔覺得啊，係咩？唔覺得喎，係你覺得啫嘛，我唔覺得啦。撞下再撞嚟都行唔到，即係出唔到呢個迷宮啊！五指山壓住啊，要等時間到啊，先有得出嚟啊！害我嘅人啊，我未死，第一個死咗啦。以前啊，好多人害我啊，我未死咗啦。你得閒睇 YouTube 啦，真係我俾個八字你睇啊，咁多人人舌官殺喎，細佬，你唔好打佢喎。
有咁多蝕你噶喎，人際食傷喎。你諗下，因係咪保護神啦？你知唔知有冇人有冇人八字教知？啊，而家我會宣傳下算命師比賽啦，群印護身啊！聽日開始。我聽講，唔好賺。佢先幫我耳仔，我分享少少。好啊。因為阿先就講到好複雜，咁咧我純粹我講啲我見到嘅觀察，因為佢層次又高啲，可能唔好咁講。以前我哋僆仔睇啲老師，佢哋耳仔啦，即係用耳高同個眉比較咧，佢哋隻耳係會用高啲嘅。而家嘅老師佢係冇咁貼佢個眉嘅，唔係因為佢哋智力問題，呢個係同佢哋嘅一啲價值觀有關。鬼佬會高啲，我哋中國人有機會低啲，因為點解咧？低啲嘅人覺得係比較好物質啲嘅，而嘅耳仔高啲咧，譬如好似阿梁師傅咁咧。佢嘅耳仔高啲咧，即係佢係要一啲精神上嘅滿足多啲啦，或者係一啲比較高層次啲嘅嘢。咁你會發覺，舉個例子，呢個當然同成長都有關啦。譬如你喺相對可能係一啲即係接受教育低啲嘅地方，或者佢個人冇咁理想嘅人，耳仔都會低啲。你可以睇嗰個人有冇理想咧，你可以睇隻耳高與低咧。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有一個參考性。係啊，啱，極之同意。因為以前嘅老師咧，你睇個嗰陣時我僆仔，我小學生嘅時候睇，點解個個老師隻耳都高過駝眉嘅，但係又唔係好見佢哋名揚四海嘅喎。但係因為以前教書就真係有啲抱負嘅，而家教書我唔係話冇啊嚇，一樣有好有抱負嘅教師。咁但係即係大家明白個社會有啲嘢變咗㗎啦。咁你攞住啲大學教書例外啊，係大學教書例外啊。唔係，因為呢度有大學教書嘅，唔係講你啊。所以你要攞去活靈活現，攞活學活用。雞嘴耳嘅人係咪福緣薄？係。耳薄嘅人係咪福緣薄？福緣即係好嘅嘢，佢難遇唔到。咁你出世而家就係父母㗎啦。額窄嘅人、額低嘅人係咪額窄嘅人際遇唔好早年，但係額低嘅人仲慘，辛苦一啲都冇。你而家係睇好少睇到係額低嘅人多，有冇人見過額低嘅人？我同事會低少少，即係咁樣。但係佢屋企喺佢早年咧係發生好多父母嘅問題嘅。爸爸就好年喺佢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有重病。咁啊跟住屋企咧就俾人呃咗好多錢，咁佢就要好早就出嚟幫補家計啦。所以佢係辛苦嘅。係啊，但可能會硬慘啲。係。即係會一顏一筆，一顏一筆，好似有啲粒粒即係係咪唔平滑？係，同埋個髮際啊，我個髮際都係㗎。髮際係咪應該一個圓咁樣啊？係。即係直線。但係有啲人方額㗎嘛，有冇聽過方形額啊？方形即係嗱，我就有少少頭尖額窄，但有啲人各字面嘅就自然個額係方少少㗎啦。但係方字額最弊就係咩嘢咧？就係額低，冇運行嘅。即係方字額不就只可以做到額低就冇。係。但係如果係方字額佢唔額低，佢會唔會都會差啲咧？唔會。唔會，即係等同平時一個圓嘅額一樣。圓額嘅人係理想型，方額嗰人計數型。方額係計數嘅，你見得比較實際啲嘅，啱唔啱？呢個人你可以上去叫做楊范勝啊！有啲時間俾大家問問題。哦，好啊，好好，好多問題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楊范勝啊，即係你睇佢嗱，有啲額係中意創新嘅。嗱，有兩種人，
一種人墨守成規，你叫乜嘢我做乜嘢，計台面數嘅啫。何謂台面數啊？總唔知有定即就跟咁樣。即係有啲人咧中意去搏開創性嘅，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先？兩種人嘅性格先，有兩種人性格，一種咧就中意去搏開創嘅，唔計，我唔同你計眼前利益，我係計後邊嗰條數，我係要後邊嗰嚿嘢。有啲人唔係，你找咗台面嗰條數先，同我講實際嘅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先？方形壓嘅人，你乜嘢都唔好同我講，講實際，逐單同我計。但係壓向後嘅、壓圓嘅嗰啲係開創性嘅，講得好聽有理想，呢啲人會大貪啲。你有冇遇過呢啲人？啱唔啱？你個額唔算係向後或者係咩啊？你個額算平少少。你嘅額同耳仔嚟評價係咩嘢咧？你係計台面數，實際，我學嘅嘢你要教識我啊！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個面相話俾我聽，你係好平實，一步一步去學嘅。企咗穩先行第二步，企第二步先行第三步，會平穩上嘅。但係你個額就唔係，你個額咧就話，咁可能快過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唔係，即係你同佢性格係唔同嘅，係識唔識㗎？你哋唔識你嘅額係乜嘢咧？係開創性嘅，開創性即係有乜嘢中意新鮮嘅嘢去作嘗試嘅。我即係喺呢個位，直頭呢個即係波咁，即係圓波咁。向後有佢就唔會呢個哥哥未必啱㗎，聽清楚。師傅唔好講咁多嘢，我而家問點先？你講咗啱先，同我講第二句，明唔明啊？你實在嘅型，實在人啊，呢啲實在嘅人，有啲人實在㗎嘛講，搞咗台面條數先，第日就俾個官你做，但係有啲人唔係㗎嘛。好，我食底俾你，我就係摸你嘅底嘅。第二次我冇咁笨啊，底啊，少少就摸到你嘅底啦，拜拜。有啲人遠觀 in future 睇將來嘅，有啲人睇撈人仔現在嘅，睇個額亦都容易睇到。有啲中間㗎嗱，記住啊，唔好以為你係容許係有啲係中間㗎嘛。你講兩樣嘢我都有喎，咁我個係圓啦定係方啊？睇多幾個例可能會大家容易。啊嗱，我係好易睇啦，大家我已經整起咗個頭啦。係啊，佢一定係嗰啲，我係實際定係虛幻啊嗱？我覺得你係嗰啲太多思緒、太多諗法嘅人。你睇咁圓佢個額，唔係太啲諗太，你話咩啊？太多諗法咯，太多諗法太多創新咯。啊，係你要慢慢太多諗法，我唔會接受，我唔知講太多創新嘅嘢。太多創新嘅，即係話佢中意新穎嘅新鮮嘅嘢，係咪？仲有冇啊？諗法好多，諗法好多，因為頭先聽我講啊嘛，攞咗個理論 apply 落啊嘛，咁你要問我係咪啦？佢又唔係好中意墨守成規嘅，我頭先有所講啦。咁好多樣嘢，你識呢位師傅噶嘛？係唔係你自己心裏有數啦？明唔明啊？呢個我哥，呢個我阿哥，我識佢啦。你明唔明？有啲人攞個八字嚟，佢俾阿哥個八字我睇，師傅我寫俾你，我哋會保護自己噶。嗱，如果呢個八字係你嘅咧，就以下有以下就得嘢啊！你玩唔到我噶嘛？我係跟命講，睇你入唔入命啊！我哋講嘢係有另一套噶嘛，揾食啱唔啱啊？教書係另一樣嘢啦。好啦，你哋有乜嘢想問？咗眉嗰啲人點睇咧？
眉點樣睇啊？聞咗未啊？即係我哋呢啲咁樣樣。係啊，冇得睇，冇得睇啊！近啲睇到啲眉毛嘅，係即係你聞嗰啲色你就唔使理嘅，但係有啲聞咗，其實你埋近啲睇嘅眉毛，有啲女士都係好疏，嗰啲都係兄弟緣薄啲嘅，真係好明顯。啱，因為假相啊嘛。但係如果就咁睇，即係一睇就係睇個型啊嘛。咁你聞咗之後，可能遠距離已經覺得啊呢個人有神啲喎。唔得，佛家嘅本來面目啊，你要俾個本來面目我㗎。你化咗妝，聞咗都睇到嘅，都睇到啲眉毛疏遠。同埋一個鼻扁就俾佢鼻直，我未判錯啊。你眉疏開，你先至會聞到。係你可以咁講，同眉唔好。同埋你女仔要求同男仔又唔同嘅，可能你女仔疏少少都可能會叫做合格，男仔可能就即係一疏少少就可能已經唔合格啦。可唔可以咁樣理解？即係男女嗰個有個分別喺度。你男相同女相睇人。當然唔同啦。接觸第一，人生觀不一致。你說八字㗎嘛？即係總之你知啦嚇，唔係如果你個個唔知唔講㗎啦，因為冇嘥咗時間啦。你一條女命嚟睇，一定係睇夫星食傷㗎啦，享唔享到夫福，仔女好冇㗎啦。佢一嚟男命嘅財官人，佢有冇錢先呢條命？財官啊嘛，呢條命係做官㗎啦，肯定呢條命肯定揾錢㗎，生意命，你咪睇財官咯。財乃榮身之物啊嘛，官乃榮身之物啊嘛，財乃養命之源啊嘛。我入到嚟睇啊，財星旺，你係做生意噶啦。啊，呢條命係做生意嘅，包括我話俾你聽啊，多勞多得嗰啲都係啊，命格低咪多勞多得咯，命格高嗰啲咪唔同咯。我哋今日有冇生意？揸的士都係噶，做生意噶。如果官星官印咩公務員咯，即係我想講俾你聽，如果男命嘅你落手落去官印夠唔夠力？女命夫子二星就係呢樣嘢啫嘛，你一定係唔同噶啦，同埋六神都唔十神都唔同噶，陽噶嘛，男仔甲木啊嘛，一定合咩啊？合正財噶嘛。女命月啊嘛，一定係官噶嘛，月更合啊嘛。我唔可以合過其他合唔到噶嘛，陰陽合啊嘛。有咩想問？我未必答到大家，我盡量去答。同埋大家一齊，好啊。第一點解咧？嗱，因為我師兄咧，佢係好實戰嘅，咁咩嘢佢都答到。不過咧，我未必啱，佢唔知道大家想要啲咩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放鬆啲。你諗到，其實佢一定答到你嘅。所以我就你先，會事，你先講真。就純粹想問下皮膚咧，即係如果嗰個人嗰個面上皮膚係會，你嘅皮膚直接影響你嘅氣息，係直接係。即係如果生晒濕疹嗰啲，咁佢咪唔好咯？唔係呢個病你冇得講，我都係生一個人好唔好運咧，都會生病嘅。唔會話嗱，我學嗰套或者我喂好運你就唔會生病啦，唔係噶，好運都會生病噶，生病噶，一條數歸一條數噶嘛，因為點解啊？一得就一失噶嘛，冇話全面好晒噶，又行運又冇病，乜都全冇噶，一定係此起彼落噶。問題你喺邊樣嘢？你唔要嗰樣嘢，冇問題噶。你離婚喎，唔緊要啊，我就想問我離唔離到婚咋？啱唔啱啊？不如你話離到婚，我唔知幾開心。啱啊，妻死妻還在，最緊要個袋有錢，係嘛？你唔知噶，有啲人問喂，我會唔會離婚啊？你唔好話，你睇睇個筆，睇睇個面相，佢重唔重錢定係重婚姻先？如果重錢嘅，你就要點樣答？用婚姻又要點答？我哋食十方飯噶，乜嘢人遇到乜嘢人就講乜嘢說話噶啦。
係輔導員啊，counselling 啊，要心理輔導啊，我哋心理輔導啊，最緊要佢睇完之後好開心，係我冇嚟錯度，出翻去咁咪得噶啦。你講得啱錯唔重要噶，最緊要一陣你出到去，我有冇嚟錯咗咧？哎呀嚟錯咗啦，你就嘥咗錢啦。哎呀都冇嚟錯到嘅，不過幾得意喎，又有一個人生哲理哇！都今日講咩？早年運喎，諗下先。哦，額同耳仔，哦，記住早年運額同耳仔，望下邊啲額好啲，邊耳仔好啲。以後記住好運嘅人，揾啲好運嘅人，耳仔額即係啲富嗰啲家庭啊，際遇好嘅人，認住呢啲額，認住啲耳仔，耳仔大係咪會長命啲嘅咧？冇關係。細咯，耳仔長，貼肉同埋有耳珠，啊有耳珠，有耳珠佛耳啊嘛，有冇聽過？但係咪即係如果你喺出你直望佢咧，嗰啲你話個耳仔有缺，即係有啊有缺或者一望佢有崩係，即係一望佢你見到佢唔係係啦係啦，係咁樣嗰啲就係叫崩㗎。係鼠耳咧，咩鼠仔即係耳尖，有冇見過有啲人耳仔尖啊？啊咁會點啊？耳仔尖嗰啲人咧，家境係啦，不過性格龜性格多，一早年啊嘛，一係反叛，一係家境，啊嚟孖兩條數嘅啫。但係我個耳珠咧係呢幾年發覺係開始有肉咗耳珠。係會，因為上游心生都隨運而發噶嘛，都係咯，會噶，我越嚟越大粒喎耳珠。係啊。大粒，我以前真係冇咁大粒。最有效個改運嘅方法就即刻行善，最大嘅功德布施嚇，你知啦，財嘅布施，法嘅布，最大嘅功德就勸善，唔好做壞事啊，做多啲好事啊，咁啊一定斷惡噶啦，嗰條一定唔會做惡噶。我聽阿師傅話喎，啊咁你知唔知啊？仲有喎，你幫助一個大善人啊，佢一半嘅功德係歸於你噶。所以幫出家人啊，或者乜嘢，即係你個人佢個人係好心地嘅，但係一時運低，你有啲人一時運低噶嘛，命運就係咁樣噶啦，低就低噶啦，冇得講噶啦，一定要受呢劫噶啦，一定要受人糟質噶啦，你幫咗佢，佢係心善嘅，係好嘅。第二日即係第時佢嘅功德，佢做嘅功德你有份嘅，因為你幫咗個大善人啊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啊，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問埋啦。我哋在座各位個額邊個叫靚，你可以一齊講下咯。嗱，靚嘅定義嚇，喺我嚟講，嗱呢個額好啲。嗱，呢個高質仔啦，不過你揾得知啊，即係佢。啱啱印堂嗰度。嗱，你額窄呢度啊，你翻去照一照睇係咪？係啊，我細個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嚇，你要自己打拼，係嘛？要自己打拼。有啲你真係吹唔脹㗎，你生出嚟個格局好過你。嗱，咁多個額，你企出嚟，我認為佢個額。嗱，你睇佢個額，早年坎唔坎坷？唔算嘢，又正常嘅家庭咯。係咯。唔係好有保護喎。係咁，你對比啫，跟住唯獨是係斜嗰啲你去向後咯，係斜嗰啲啫。呢啲諗嘢快啊嘛，砰砰聲啊嘛，又唔記仇。平時睇我張台，我啱啱我哋出陰手，頭先講嗰句，嗱呢個額，我頭先講邊個樣唔記得咗啦。我話佢唔差係嘛？我點講啊？記唔記得啊？我頭先講邊句説話？講佢個額諗嘢快咯。嚇，創新思維咯，話佢唔係，仲有啱啱講嘅啫，嗰句説話唔記仇。唔記手。唔係有理想，有理想開創性。理想，唔係。開創性。
唔係，感性型。家境係家境唔差，家境唔差。係嘛？又未到好咯。呢啲咪出陰壽咯。你睇下呢個人家境唔差㗎，衰極有限。我冇鬥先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講嘢，佢唔應你嗰陣時，你就要講咯。呢個人家境唔差㗎。跟住我講咩？嗰句話，我掛住講話嗰句説點樣兜啊？就話衰極有限。係啦，嗱呢啲咪江湖咯，睇下佢先，睇下反應先，跟住講兜去，佢掛住聽你喎，諗下，又唔係好差喎，係啊，咁但係其實普遍嚟講，睇相睇相嗰啲師傅一定要講得要好講一好 talkative 咯，即係要好乜嘢都要講到咯。係啊，佢要識去體驗，你睇過你人生經驗豐富，你唔使睇，你望埋佢入到嚟，佢塞緊問啦，定係想緊問，塞緊問你咪講拿啲嘢嚟講咯，嗱呢個運咧而家唔得。你要搜一搜先，明唔明啊？你仲有運噶，嗱你睇下，你個鼻舉過嚟啊，幾靚？呢幾年就係你人生個關口位啦，所以你樣嘢都會忍得就忍，過咗呢關，一切逆境皆為順境。你第日娶老婆都係靠呢個運噶啦，咁講佢咪聽咯？我講乜嘢都係講佢好運。不過加設好多樣嘢啫嘛，你咪要加設好多樣嘢啫嘛。我哋江湖賣藝啊，一定講啲啱人哋啱聽嘅説話，有讚有彈一定噶啦。嗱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嗱，頭先咧應該係我揾我徒弟咧 send 咗張圖俾你哋喺你哋手機嗰度。咁嗰個仔咧就應該係阿蘇朗天啊，即係以前，即係其實以前阿梁師傅咧都係跟嗰位老師、嗰位師傅學嘅。其實你香港咧9成9嘅師傅咧學面相或者出嚟揾食嗰啲師傅咧，都係跟個蘇朗天㗎啦。咁其實佢其中一套咧就講骨相學，骨相學咧就係講一個人佢可能個腦嘅邊個地方發達，就佢會有邊啲意欲。即係舉個例子，譬如你有啲人成日話睇個鼻大就有錢，其實話咧唔係睇鼻大嘅。OK， 你睇鼻大咧唔係咁睇嘅。即係唔係睇佢有錢，其實你最主要咧，可能你要睇嗱。如果你睇短時間，佢嗰期有冇錢？係啱，短時間係好一句啱，短時間呢度係啦。嗰期佢好窄咧，佢真係會 lift 嘅嗰條友，佢有飯食都 lift 嘅，我唔知點解。嗱，香港唔會冇飯食噶嘛，但係佢都會 lift 嘅。OK， 如果長時間嗰個有冇錢咧，就睇呢度呢個位。啱，我俾咗你睇，因為呢個係掌管嚇。你收唔到？阿麗，個理財嗰個位，就係理財嗰個位。有一袋嘢喺我台面啊，等下好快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天倉喺上格啊，你即係如果佢自己 lift 咗就係天倉位天倉位就係嚇，理財同埋個運啊，即係笠咗咧，但係點為之粒係咪即係望？我未笠，即係望到佢係唔夠保障。即係應該係嗱呢啲未算冇笠咯，嗱你係啊，呢個好相。嗱我係咪好笠？係啊，你啱唔啱？係啊嚇。你咪要你揾啲極端嘅，特別都要漲嘅，你咪睇到係咪咯？咦，其實只係嗰中老呢啲咪唔係咯？呢啲天倉位咪唔係咯？即係其實中老年嘅話，應該係呢邊會保障啲係好啲。但係咧會，但係咧呢啲係假相嚟嘅，即係點解？即係你可以講用，但係積德行善，有時你睇唔到內在嘅嘢㗎。我都話咯，我窮人可以過有錢人生活，坐商無下位，咁嘅成本冇問題。有幾個有錢佬睇住我，話要同我結義金蘭啊，拜拜之交啊，係咁俾嘢我啊！你諗唔諗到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又講翻嚟。就係以前唔同人計較。講到邊度？我哋頭先啊，係講到有錢啊嘛。講咗啦係嘛？你講咗啦係嘛？因為你睇下你自己有冇個揾錢意欲啊嘛，你自己都唔諗錢呢樣嘢先揾到錢，所以你見啲人佢係咪有錢咧？其實你睇呢度呢個888中嘅唔會錯嘅 ，OK 唔會錯嘅 ，OK 嗰期有冇錢就睇呢度 ，OK 唔係睇鼻嘅，佢睇鼻嗰啲攞嚟
坊間攞嚟逼下你哋啊，老吹嘅啫。我覺得好準嘅。咁如果你係呢個位咧係發唔發達啊？講發達啊！男人鹹唔鹹濕咧睇呢度噶嘛，嗱你嗰度唔知有冇嘅，因為你見啲鹹濕佬咧，佢呢度一定係佢嗰啲成日都諗古靈精怪嘢嗰啲男人啊或者女人咧，呢度就一定係腫晒嘅，因為佢成日都想揾人交配。哇！個個即，OK，個個即揾佢即刻遮住，即刻遮住。走開，成日都鹹濕嘅相 ，OK， 得唔得？呢個係生理上，因為頸短同頸長。好，咁咧嗱，今日咧本來我應該現做先嘅，不過大家都好急住開，阿師兄又好中意同大家傾偈，所以我哋遲咗啦。咁咧嗱，呢個咧其實係香港青年術數班協會咧舉辦活動，咁我哋會係冇收錢嘅，全部錢係會俾阿師兄居馬費。咁咧我都為個會宣傳下啦，因為嚟緊咧我哋有算命師比賽，有啲識算命嘅師兄，咁就因為我哋上年咧嗱佢哋徒弟冇，我知徒弟冇 ，OK， 因為咧我哋上年咧香港區係最叻嗰都係第5名啫，咁希望你哋幫幫手。冇啊！上年香港係冇，上年香港係最叻嗰都係第5咋，全部俾內地嗰啲攞晒，係啦。咁我哋又冇得做馬喎，所以就希望大家幫幫手，尤其是識八字嘅師兄幫幫手，等我哋香港攞翻個第1。不過好難嘅話俾佢哋癲嘅，佢哋癲。即係準到冇咁。準到冇咯。唔好諗用 AI 答，因為我哋試過啦，AI 唔得嘅廢。但唔係我聽話 AI 賭馬佢真係贏咯，係嘛？贏咗10蚊贏咯，買60蚊贏咗咯，你入嘅數據靚，你識得揾數據係得嘅。二馬師嘅生日啊，咩馬主生日啊，你好多你個 data 入得靚其實係得嘅。6合彩都有方嘅，有少少方嘅。我有個朋友整緊嘅。係點啊？佢寫咗，搞掂佢寫咗2個字，一個程式係老白，一個程式係八字俾咗師傅。但嗰個話睇獎都唔使咁多啊，唔使多得滯啊，快啲啊！你來多得滯唔好啦，來得你唔好害我啊！快啲。好，佢話而家係佢攞網上啲數據咧，網上佢有真有。多謝我擺呢個先嚇，咁所以佢我代咗先嚇。幾核突成件事咩嘢用影住咁咧？你好似呢個同埋多謝晒大家嚇。結果就有差，佢想攞啲真實啲嘅數據。